哦，NG 啊，NG 又還好嘅，但係係啊呢場就都同埋嗰一次咧係第一次見到嫲嫲啊，即係雖然嫲嫲原來之前我試生會見過啦，我完全唔知，但係即係嗰次第一次，即係全家人喺晒度，咁所以可能都緊張嘅，都即係所以一見到嫲嫲就90度高攻啊，好乖。係咁跟住就同埋都有少少壓力嘅，因為咧始終呢個元素係我自己同導演傾嘅時候話，不如試下咁樣做，咁導演好好啦，接受咗呢個建議啦。咁所以自己個壓力就係、即係如果自己建議完，點知出到嚟效果唔好，咁就唔好啦，即係係啦。咁所以都有啲壓力嘅，咁但係就係咯，好彩大家都即係隔離好平靜，即係大家都好配合我啊，即係大家一齊好演好呢一場戲。咁即係你見到同阿正啊嘅交流啊，同蝦頭嘅交流啊，小姐姐咁，就算同嫲嫲啊，收唔收華字咁樣呢啲，咁呢啲都係導演啊佢哋嘅俾一啲設計我，或者叫我講咩老鐵啊，仲有咩就係咯呢類型嘅嘢，所以就先可以造就到呢場戲咯。咁所以我覺得好玩嘅地方就係真係即係呢啲群戲好玩就係真係大家一齊合力先做到一件事。我自己一個人點樣做都好，夾硬做得幾好都冇用，我一定要大家一齊配合。咁所以係多謝大家都一齊配合我先有呢場戲出嚟。我要讚你，佢其實有一個鏡頭咧，佢喺嗰場戲裏邊咧，佢咪介紹大家咪叼住支煙嘅，跟住佢話嫲嫲即係意思食煙啦，咁啊我唔食啊，佢即刻佢煙就跌咗落地啦，佢做得好好啊，所以呢個咧讚你啊，真係俾個 like。多謝你嘅問題 ，thank you，thank you。華係咩話嚟㗎？哇，原來係一個煙嘅牌子啊，華係咪？中華牌香煙啊，大家可以喺各大嘅便利店可以見到啊。中華，所以我哋真係唔識你嘅。